線報嘅話咧，原來中山嘅煙花係特別正嘅。大謝中山！我要放同我一樣咁大隻嘅煙花。嗱，呢個要求啊細咗啦，畢竟喺煙花面前，哪怕我已經事先喺附近嘅農莊餵飽咗個大遮取，但放到上天，佢都係顯得比較迷你嘅。哇！不過今年都係我前度介紹先知，原來喺中山買煙花可以好似去山姆咁㗎，咩套珠啊、噴花、摩擦玩具。唉，果然煙花都係要大人先可以玩㗎。咁當然啦，煙花係人玩嘅，但係睇嘅我哋唔希望係人，而係神。財神天外啊！咁我買呢個啦，我就放俾財神睇啊！咁我做咩？我上年就係喺呢個財神廟嗰度放咗箱煙花俾財神睇，真係㗎！本命年都順利利。係，跟住咧，佢放嗰陣時話大取敬上咁樣樣啦，跟住我就魚尾子都在此咁。趁煙花，你趁煙花。就係細佬搬嘅，跟住佢話陳家星搬嘅。所以我覺得我個女同個仔兩個一齊瞓入去都得喎，知道要起重機先得喎。30斤啊！放出嚟圍我吊機啊！我都係高潮喎，呢個冇抌波高潮。全部高潮冇抌波，終於又學到一句嘢啦！嗱，人都係咁嘅，一講到神就嗨，而一講到人就開始理性㗎啦。嗰邊係細路仔專區，最 cheap 嗰啲喺晒嗰度啦。哦，喂，最 cheap 嗰啲喺晒嗰度喎。喂，呢啲幾蚊啫喎！喂，全部執俾僆仔玩啦。呢個棒棒糖今年爆款。哇，細路仔都有爆款啊！阿妹，呢個嚟嘅，啱啱個細佬獲獎咁啊！出邊係咪好多流嘢㗎？其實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一定要持牌，我煙花炮竹協會啊！睇啲先可以入到正品嘅。嗱，而神灣呢度咧，仲有3個燃放點嘅。喺老闆嘅介紹下，我哋就決定去花海嗰度。聽講景係最好嘅，揸車8分鐘就到㗎啦。主要係地方夠大啊！嗱，第一個放嘅星 plus，老闆隆重介紹，佢話今年嘅大熱款嚟，非常抵玩就係呢個。咁我許個願先，馬年咧，我要結婚結10次。哇！我要永遠都身體健康長命200歲，我要好多嘅錢。哇！大家預埋啦，買齊啦，買齊！哇！好似個星豪咁啊，七彩斑啊！好多小蝌蚪啊，好多子子孫孫啊，代表生命延續。第2炮大嘢啊！祝睇到各位街坊恭喜發財啊！哇！呢一個財神爺，我放俾你嘅我，大錢在此，小魚在此，在此。哇！幾開心嘅！阿姐阿哥，姊妹花。喂，嚟多炮嚟！即刻滿足你！第3炮水舞戰隊，祝大家新一年時來運轉啊！哇，好靚！哇，漂亮！哇，好夢幻啊！喂唔，喂冇，喂冇，我 OK 嗱。